你攞呢個俾我啊？咁乖啊！哎呀，咁乖乖啊你！我呢隻而家都有少少黃黃地嘅，冇辦法㗎，白色狗就係咁樣。誒點樣講咧？你揦把眼望我，佢咪白咯。你留意，唔係啊，你揦把眼望埋佢咪白咯。你留意清楚，佢其實唔係好白㗎啫，黃黃地嘅，好難會有純白㗎。誒做乜唔撚跳嘅我？我唔係跟咗你嘅咩？我唔跟咗你嘅，跳撚咗落去。哇！都真係入唔入到嚟啊？哦，後邊有 AK 子彈。我去執個包俾你。熱戀啊，條撚樣個名叫點撚樣熱戀啊，大佬啊！如果你買狗，你揾翻我而家呢間啦，佢好撚好㗎，佢幫你打晒3針先落嚟，搞撚掂晒。佢本身係繁殖㗎啫。有貓啊！我賣狗呢間佢識得有間賣貓喺深圳。貓狗都係啊！你揾啲信得過嘅。我而家呢檔賣狗咧，基本上啲人即係買完隻狗都喺翻個群組入邊，日日都喺度吹水嘅。我哋基本上都即係證明冇事發生咯，啲狗。因為佢除咗打齊3支針之外咧，你佢都有機會發嗰啲狗瘟嘅。咁佢呢間嘢就係佢打晒3支針，佢 check 好晒冇問題，佢先發貨咁樣。
佢好在呢度。抽運點樣過嚟？要另外俾運費㗎。吓？我收到嘅時候，佢係清醒嘅喎，我隻狗。其實唔係我收到嘅時候啊，佢由係咪遼寧啊？好似係由遼寧運到落去深圳，跟住深圳嗰邊收到狗咧就會影俾我嘅，即係影視頻俾我。哦，你隻狗到咗深圳啦。跟住到撚咗深圳之後咧，就會嗰晚，如果趕得切嗰晚車咧，就直接運過嚟香港。咁我嗰次就係咁啱趕得切嗰晚車，所以我就一日就到咗香港啦，24小時。唔想咬尿布啊！打死！有冇咬啫啲發布？唔俾。你想攞嘢食㗎嘛？俾你嘅。點樣？貓咧，賣貓嗰間咧就係、深圳易幫人運走嗰間嘢，佢都有賣貓嘅。因為我未養呢隻之前，我都有少少衝動想養隻貓，但係諗下都係養狗好啲。你唔使你養細細隻嗰啲冇問題嘅，細細隻嗰啲。細細隻啊，即係唔好太大隻嗰啲狗仔，冇乜味嘅。你基本上2個禮拜幫佢沖一次涼，都冇乜味。我嗰啲狗2、3個月先沖一次涼，都冇味。我就幫佢抹嘅，我打理得好勤嘅，即係成日幫佢抹身啊，抹身抹腳。抹屎忽，梗唔係啦！啲貓先臭，啲貓唔識屙屎屙尿，哇！佢嗰篤屎同尿，你想拱撚咗佢出街嘅真。啲貓屎同貓尿好撚臭，係啊！啲貓好撚多嗰啲弓形蟲，嗰啲叫咩？如果你諗住即係點講啊？你屋企，因為貓咧，佢有一種蟲咧係會導致女人不育嘅，所以真係如果你係諗住會生小朋友，唔好養貓。貓呢樣嘢我都咁多年我都冇養過，玩就有玩過，養咧就有養過。我 friend 咪係咯，走去領養2隻貓，屌你咁樣自己唔識養，跟住之後長期韞住嗰2隻貓唔放出嚟㗎，監禁咁樣咯，好似未諗放過出嚟㗎2隻貓。係啊，咁你養嚟有咩意思啫？你因為佢唔識去 handle 隻貓喎。啲貓佢放過佢領養咗3隻翻嚟添啊，仲要。佢領養咗3隻翻嚟，跟住咧3隻都唔跟佢嘅，走失咗隻，跟住另外嗰2隻就從此之後都冇放我出嚟。冇攞個塊布玩啊！幾百啤食下先翻去嗰度屙尿。跟住我嗰個 friend 都我個 friend 佢都好撚中意我隻狗噶嘛，次次都話唉，早知嗰時養狗啦，仆街咁。不過我又成日佢話我又成日周圍走，養狗又好唔方便。跟住我話你養撚掂你自己先講啦，仆街。
兩隻貓，我話你買個頸圈翻嚟俾佢，得閒放佢出嚟行下都好啊！屌，好似監禁。正常係要放佢出嚟㗎，要放佢出嚟周圍走啊！如果唔係，佢會好容易有腸道嘅問題，即係冇得喐啊，好容易有腸道問題，跟住會好容易有情緒抑鬱啊嗰啲咯。我估佢兩隻貓應該都係抑鬱嘅，因為佢話佢放出嚟咧控制唔到佢發癲。我梗係啦，你長期咁韞撚住佢，大佬。情緒病啊！直頭係，我呢邊有人。係咯，我呢邊都開晒喎。我唔理你係嘛？淒涼唔理你。佢頭先走埋控啊，我唔理佢，坐埋一邊喺度發悶氣，笑死。有個練槍，好撚難打，我覺得把大炮。乜撚嘢啊？用乜嘢執呢把刀？飛撚咗上面喎。Watch 有個 out！再跑，我唔馬嚟嘅，睇錯。
仲有37蚊。冇嘢買，求其買啲嘢咯。哇！咁撚痛嘅人機，係痛打人。新玩嘅，你會唔會30分大黐一線？Marked an enemy's death crate. 啲鳩事30分大，有冇錢啊佢？我仲有35蚊。凍包嚟啦，又係大波龍。人機進化，我有錢啊！嗱，養細狗好，行開行埋揾人幫下手睇下都得啊！屌養大狗真係冇人幫你睇。我而家呢隻我行開唔到啊，行開唔到，完全行開唔到。寶田村係咪嗰啲狗隻訓練嗰啲啊？唔識喎，真係。有啊，有問過狗酒，我有問過狗酒店啊，300-400蚊一晚，300-400蚊同人冇乜分別，同人冇乜分別，仲要冇服務呀屌！啲人啲有刀，有刀喎佢。全部都有刀。屌你咩人機進化喎而家？咩料啊？全部有刀喎，班撚屌！哦。
有空頭山頂，係咩啊？洗面，硫磺鹼洗面咪越洗越乾咯。佢佢肯定有整到可以俾你用啊，但係洗面嚟講會洗越乾咯，會破壞塊面嘅嗰啲叫做咩啊？水油平衡咯。因為繼而你塊面就係咁出油，跟住又係咁生痘痘，跟住同埋毛管會放大，毛管會放大，唔使嘅，唔使用嗰啲嚟洗嘅塊面。進化啲人機。哇！個個都有幾蚊，好過冇啊！安慰獎啊冇嘢，安慰獎。誒，前面有個人啊，係咪踩單車去？因為我見佢行路會滑行咁，大家。有人。哇！屌你啊！點解有個人喺嗰度嘅點解？咁撚得人驚。I got supplies. 我都有用大陸嗰啲洗面膏同埋洗頭水，真係好用。有啲品牌真係好用。喺入廁所度。Watch out！ 咦，嗰度又有人嘅喎？點解？有個人跑返上去。我而家用緊自動起泡咩 RWN 嗰個牌子，幾好用。嗰個牌子啲化妝咩爽膚水啊，卸妝膏啊，即係佢嗰個系列啲嘢都好用。我試過好多個，啱頭先有個人趴咗喺度應該。我標個位喺度。
仲有一個嘅頭先，我見到啦，喺廁所。廁 Watch 所 out! 我就係要捉佢個感覺，我好撚難捉喎。係嘛？M24都好用嘅，其實。最後一個應該喺上邊喎，頭先我有見到有個跑咗上去。係啊係啊，喺度。我睇佢跑咗上去頭先，喺入邊。好似喺個角落頭嗰度啊！頭先嗰邊有個空投咁咯，啱啱空投過嚟。Victory belongs to us.